好，之後就係12 boy 啦。咁我哋今次呢條題目咧，佢唔係一個完整嘅圖形啊，佢完整咧應該係一個大嘅平行四邊形嚟嘅，但係佢呢啲部分係空缺咗，即係唔係圖形嘅一部分。嗱，但我哋想像，若果佢係一個完整嘅平行四邊形嘅話咧，佢係會有呢兩塊三角形，我哋想像出嚟啫。但係若果我哋完整係有一個完整嘅平行四邊形嘅話咧，咁就會係12塊三角形啦，然之後有一塊係着咗色啦。但係咧，呢兩塊係冇噶嘛，係我哋想像出嚟。咁我哋減翻2，所以咧着色嘅部分咧就係1，就係1/10啦。好，咁第13條題目啦，你同我都好熟噶啦。當分子同分母咧係一樣嘅時候咧，佢個數值就係1啦。好似我哋可以想像一個 pizza 切開做2份，咁而呢2份咧都係同一個人食翻喎，咁即係呢個人食咗1份完整嘅 pizza 啦，所以2除2就係等於1嘅意思咁解啦。好，第14條題目咧就問邊一個份數嘅數值最大？咁我哋有個口訣嘅，就係當分母不變，分子越大，數值越大；而分子不變，分母越大，數值越細嘅。好，呢個係1啦，數值。咁而其他咧都冇一個份數係大過1嘅，因為呢啲全部都唔係假份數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 D 係最大啦，今次。好，15條題目咧，今次係分子一樣，分母越大咧，數值就越細嘅。咁好容易啫，我哋將分母最大嗰個擺喺最頭，分母最細嗰個擺喺最後，就已經完成啦。由小至大咁排列。然之後係16條，哥哥就買咗16架玩具車啦，將其中3/4咧送咗俾表弟。咁我哋咧就將16乘3/4啦。咁即係等於16咧係4乘4。咁咧呢個可以將佢擺上分子上面啦。咁4同4可以約咗嘅，即係4乘3等於12，即係將12架咧送咗俾表弟啦。又或者咧，我哋靠圖片咧，我哋可以將呢16架汽車咧分成呢度4等份，然之後將其中3份咧送咗俾表弟嘅。咁我哋數翻咧，呢3個剔入邊嘅汽車咧，總共就有12架啦。然之後第17條，爸爸咧就買咗1個 pizza， 弟弟咧就食咗1/12，姐姐咧就食咗1/6，妹妹咧就食咗1/3。邊一個食得最多咧？好，今次咧我哋遇到嘅情況咧係分子一樣，咁分母越大咧，數值越細，即係分母越細咧，數值就越大，所以咧係妹妹食得最多嘅，因為妹妹只係食咗1/3，3咧呢度嘅分母係最細嘅，所以係 C 啊。